其他人咧？走晒啦，叫極你都唔醒。不如我哋去打波咯。咁突然，你識打波嘅咩？咁夜都係下次先啦。你覺得佢兩個私底下發展成點樣呢？唉，你冇咁八卦啦，話唔定人哋一齊咗都唔話你知咧。你問下我，有冇覺得我今日有咩唔同咗？有啊，懶咗咯。乜嘢啊？今日連袋都要幫佢拎埋，仲唔係懶咗？話唔定喺隔離街影拖手咧。唉，我都想可以咁浪漫啊！我睇下未必啦。Alan 佢咁直男，佢未必咁容易 get 到 Stephy 嘅心意咯。唔信啊？唔信賭咯。賭咩先？聽日過去問下 Stephy，如果佢答係嘅，咁我請你哋飲奶茶咯。如果佢話唔係，同我打波咯，放學。又打波。啊！賭下咯。喂，尋晚有冇拖住手仔翻屋企啊？尋晚啊，我差啲推咗佢出馬路啊！邊個話冇波嘅？做咩啊？你哋仲行咩？冇，我哋講一個唔生性嘅細路仔咁解啫。唉，喂，打波啦！我到啦，唔好喺度。咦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太平山邊個㗎？我嘅幾多錢啊？ 2萬蚊。哇，2萬蚊！喂，成副身家都唔夠俾喎，俾你晒咯。算啦，30蚊算啦。哇！你做爛屎㗎？我有 Alan，你有冇啊？喂，你太平山喂，聽日有咩做啊？你太平山冇啊，翻工咯。夜晚咧？翻工咯。嚇，24個鐘頭都翻工㗎。九龍。咁聽日紅日公半噶嘛，唔翻工邊有錢用啫？可以，冇錢。做咩？冇，諗住揾你陪佢買衫啫。哦，咁 Alan 咧？佢住得遠啊嘛，同埋都係。咁你揾 Genius 啊嘛，咁你叫佢，佢實去㗎。再算啦。入。係啊，我睇你入唔入？啊！波，嗱，睇住啊！好啊立邦 James 係咁好啊噶，陣間聽下立邦入 James 啊。切！唉，冇笑啦，我先唔該。哎呀，我買飲先。好啊，我先。陣翻。特登嘅。
同學，有冇興趣打三人籃球啊？頭先見你打得唔錯，又生得咁高。吓？我唔識打波喎。緊要，打下就識噶啦。叫埋你班朋友一齊打啦。咁啊？比賽喎，我哋先點到佢幾次波就要去打啦。阿 Sir 都係問下啫，唔一定要去噶嘛。咁你點樣同阿 Sir 講㗎？咁我考慮下咯。幾驚你話好啊？陣間我先啊？放學公園。哦。或執喺度傾啲咩啊？有秘密唔俾到我哋知？係男人嘅秘密。你唔係啊嘛？你唔係而家先覺得 Stephy 對你有啲厭痛啊嘛？咁你而家對佢有目標先？我有，但係我唔 firm 噶嘛。嗱，我應該話俾你知，其實 Stephy 佢咁你而家想點啊？我都唔知佢中唔中意我。如果我講出口嘅話，連 friend 都冇得做嘅喎。到時連累你哋，咁點算先？呢個唔使擔心，最多到時我哋唔理你啫。嗱，我有一個諗法，你試諗下，我哋拎住個籃球，嚇？邊個女仔唔中意男仔打籃球㗎？超，你都係想人睇打比賽啫。嚟啦，一齊玩下啦，一舉兩得啊嘛！笑咩？錯啦。考慮成點啊？我哋會參加。好啊，幫我填翻份 form 先啦。不如講下你哋而家係咩水平啊？我有落過去打過街場咯，不過都係新手。喺學校打咗個晏晝咯。睇咗佢打個晏晝咯。唔緊要，我哋仲有時間。嚟緊會有個友誼賽嘅，我好希望可以贏到呢個比賽，所以未來呢個假期就需要大家翻嚟得分啦。嚇？得分係點㗎？得分就係做基本功。仲等嚟啦！搞唔掂啊！喂，call 白車啦，真係。點啊？今日先第一日啫喎。有啲想退役啊？嗱，如果你哋贏咗場比賽呢，我就請晒你哋3個食飯。今晚好好休息，聽日繼續練習。即係緊咩啊？冇，我做緊呢一題咯，但好似做極都仲係錯咯。俾我睇下。嗯哼。啊，原來咁寫嘅，我終於有得交啦。
咦，今日條邊唔同咗喎，有咩？咪同平時差唔多平。時都唔係咁窄㗎。係差唔多。唔係，你今日追咗頭？梗係啦。我即刻同 Miss 講，我同你講。喂，你唔好啊！我依家就話我講。我唔信佢下次唔收你咯，我會同佢講你有戴耳環咯。 Miss 會好欣賞我耳環。邊個會欣賞你啊？係啊，你最靚，你最靚啦！而家。喂，做緊咩？做緊咩？做緊咩啊？跑多次啦。唉，又肚餓啦，食咩好啊？你諗啦。我諗啊，都得嘅。食麵好啊，食飯好啊，定係食漢堡包好啊？你揀咯。咁 Five Guys 咯，定係麥當勞，定係 Mos Burger 啊？你中意啊？咁啊，喂，同邊個傾得咁開心啊？冇啊，Owen 啫嘛。佢真係咁無聊，你睇下。哥，嗦。Stephy 咧？喂，咯，哦，去咗睇嘢啊？同邊個？同我咯。嚇！唉，冇嘢嘅 ，Stephy 又唔會中意佢嘅，做咩啊？你驚人哋搶走佢啊？黐線㗎！頭先後面條友成兜爆谷倒落嚟，我見到你成頭爆谷。即係Stephy 啊。其實我諗咗好耐。如果你今日肯同我出嚟睇戲嘅話，做咩？我中意你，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？你真係要問清楚咯，陣間你借啲單獨數據翻屋企同佢講啦。女人嘅直覺話俾我知，唔等得。唔記得咗今日要教班添，走咯吓？你走啦？咁我都走咯。啊？打咗4 round 啫喎，個世界就滅亡咗啦。啊！冇辦法啦，Logan 要走，我哋都冇得唔走。你最近係咪同 Owen 傾得好密啊？還好啦，同佢啱水吹啊嘛。做咩咁樣問嘅？做咩啊？你呷醋啊？冇啊。冇。但係你可唔可以唔好同佢玩得咁咩啊？都係冇嘢啦，當冇講過啦。我同你講啲嘢啊，但係你唔准嬲噃。你講啦。尋晚佢同我睇完戲之後，佢同咗我表白。你應承咗？
你估下？我同佢講話，我只係當佢係一個好啱傾嘅 friend，我已經有中意嘅人啦。呢個時候你係咪應該要講啲乜嘢呢？好啊。我都未講。你話咩我都話好㗎。哇！佢哋燒咗嚿充滿咗致癌物質嘅雞翼俾我，係咪想同我講拜拜？你唔想見到我可以同我講噶，唔使燒到咁樣嘅雞翼俾我噶嘛？點食啊？邊個燒㗎？入波嘛！做咩啊？做咩啊？唉。我都想有人餵我食嘢啊！想下好啦。有排有排。咁今日咧就係我哋球隊贏波嘅日子啊！我哋多謝教練。多謝教練。喂，我帶咗部相機同大家一齊影相，我哋影張相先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啊，行啦。準備好未？嚟咯喎！3、2、1。